自由係一種能力，慶幸自己有能力去做想做嘅事，去想去嘅地方。世界好大，總有一個聲音咧同自己講，人生就係得一次，盡快去探索未知嘅國度。今次我哋終於踏上咗地球嘅另一邊，澳洲墨爾本。我係 TT， 而家咧係當地時間1點鐘，我哋到咗墨爾本機場啦。咁其實都期待咗呢個 trip 咧好耐，因為係我哋第一次咧一齊飛咁遠嘅地方啦，亦都係我哋第一次嚟到澳洲嘅。咁所以都好期待咧會發生啲咩咧？會唔會睇到一啲打人嘅袋鼠？咁而家咧我哋已經攞齊行李啦，咁我哋應該就會出發咧去咗市區咧揾嘢食先，咁之後先至再睇下會唔會翻酒店。應該冇開到咪。咁咧呢個係我朋友啦 Vivian 咧就早咗1個星期嚟到澳洲咧，佢都有租車，今日就揾佢一齊出去玩，勁幸福。佢嚟機場接我哋出市區，唔知點解咧，佢感覺已經係一個 local。今日 Melbourne 嘅天氣超級好啊！呢2日喺 Melbourne 咧就冇租車，因為我哋主要都係喺市區度玩。聽日咧仲會去 Yarra Valley 飲酒。我哋嚟到 South Melbourne Market 啦，而家咧就揾食物，但係咧而家經過咗嘅全部都係賣嘢嘅位置，要繼續向前行。去賣花，跟住就係 supermarket。有冇邊間係？邊度有嘢食？我要食生蠔啊！喺邊啊？我哋咧就係揾緊呢一個 oyster bar， 極想食。呢個應該平過香港好多咯。咁我哋希望可以揾到啲咧係唔係好 creamy 啦，海水味 OK 嘅生蠔。除咗 oyster 之外，都仲有龍蝦。呢啲蝦帶子，啲反而唔係話好吸引，我哋都係直接去睇下生蠔。我只有呢應該係 half dozen 成18蚊，呢個都係咁樣全部都幾90蚊隻，90蚊半打，5蚊一隻。OK 啊，雖然佢睇落唔係好肥咯。呢啲係咪肥啲咧？呢啲肥啊！如果你試一次呢個再加食。反正我哋唔去先嘅，但係我哋去 Tasmania 就唔使試 Tasmania。其實都幾肥啊呢啲。跟住唔知點解個咪又冇聲啊！唯有看圖說話。總之我哋而家就係講緊呢啲生蠔，雖然睇落唔係好大隻，但係都飽滿嘅。然後 Vivian 係唔食生蠔㗎，不過佢中意睇人食生蠔喎。我哋一共買咗2款生蠔，分別咧就係 Smoky Bay 啦，同埋 Sydney Rock。咁呢一款咧就係第一款。佢雖然細咧，但係幾爽口，重海水味，係我 exactly 中意生蠔嘅味，而且甜甜地都幾好食嘅。第2款啦 ，Sydney Rock。男朋友話應該係我唔中意食嘅味咯，都爽口嘅，但係咧我呢個樣係會覺得有啲 metal 味太重啦，新手食應該會覺得有啲難 handle，但我覺得加咗 cocktail sauce 食咧其實都好 OK 嘅。其實成個 market 咧就好大㗎，你應該冇行勻全場。咁頭先嗰間生蠔咧，再行多幾步咧，就見到另一間賣呢啲魚生嘅地方。其實價錢上邊咧就唔係差太遠啦，大家可以自己睇下嗰日嘅新鮮程度，再揀食邊一間。呢個 market 咧都有 food hall 嘅，大家見到其實啲座位都幾闊落，大家可以買完嘢食之後坐低食嘅。
然後行出去咧，發現原來圍住嘅一欄咧都係賣嘢食嘅，咁所以咧選擇真係超級多。然後我哋發現咗一間鋪頭咧都要排隊，所以我哋就好奇想試下，跟住一齊排啦。咁咧係食一種 roll 嘅，類似係 pizza 嘅餅底啦，但係就 roll 起咗啲餡咁樣咯。款式咧就唔算太多，咁我哋咧就揀咗辣羊肉啦，同埋 mushroom chicken 嘅，7蚊澳紙一個都還可以，因為都幾大份。之後我哋揾咗個戶外位坐低食啦，食落咧個麵包咧好鬆軟啦。咁樣辣羊肉咧越食越辣嘅，我係幾中意呢隻味。咁反而嗰個 mushroom chicken 咧就冇乜特別啦。喺頭先間生蠔店嘅斜對面咧就有呢間 coffee shop 啦。呢度嘅咖啡豆賣得都唔貴啦，我哋見都幾好飲啦，咁所以就買咗2包咖啡豆同埋1包 drip bag。嚟到澳洲應該飲 flat white，但係都係想飲大啡。Market 咧除咗嘢食之外咧，都有唔同嘅乾貨啦、衣物店啊、植物啊、超市、手工店咁樣。真係勁大，我諗行晒都要幾個鐘。我哋而家都係走馬看花，其實冇話特別有啲咩想買嘅。不過見到呢啲咧都真係幾得意，好型嘅發款。諗唔到手信買咩，又唔想買食物，真係可以買呢啲杯返去做手信，都幾有特色。今次喺 Melbourne 住嘅酒店咧係 Pullman Melbourne on the Park， 距離 CBD 大概15分鐘嘅路程，旺中大靜。大堂咧都幾大，好舒服嘅。側邊咧仲有個酒店嘅餐廳啦，環境睇落都唔錯。酒店咧有泳池、健身室、SPA 等設施啦，咁但係我哋就冇咩時間去享用啦。我哋 book 嘅房型咧係 Premium Supreme Room 啦，房好大，2個篋都完全唔擋路，一張 King Size 嘅大床啦，枕頭咧有承托力嘅，我哋嗰晚都瞓得好。洗手間咧亦都好大，相比起浴缸咧，其實我更加中意淋浴間咧，乾淨好多，水壓夠大，有齊 shampoo、conditioner 同埋 shower gel 嘅，風筒咧都好吸力啊。然後仲有一支咧 Welcome Wine 係澳洲嘅 Shiraz。話說呢度啲酒店房嘅水咧，反而唔係免費要俾錢嘅，咁所以大家可能喺超市買定拎翻去飲仲好。呢個茶水間咧唔大，但係咧所有嘢都好齊全。因為我哋屬於高樓層啦，所以咧窗外嘅景觀都好開揚，採光都好足夠，仲有張梳化可以坐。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 book 呢間酒店嘅慳錢方法。我哋發現咧用 HSBC 嘅 Every Mile 嘅 Reward Cash 兌換錢，用喺換 Accor 集團嘅酒店咧，比起換 Miles 咧就更加抵嘅。大概咧1 RC 咧就等於3個4。咁 Accor 集團咧喺 Melbourne 嘅選擇都幾多，咁我哋呢一間咧就算係中價位嚟嘅。去到澳洲咧，除咗想買酒，就係想去買 Lululemon 啦。我哋去咗呢一間喺 Melbourne 市中心嘅 Outlet 啦。咁啊，希望咧我哋揾到啱自己嘅碼數，同埋啲顏色唔會太古怪啦。去到發現好多自己嘅碼數都已經冇晒。我聽啲 staff 同人哋講就係話咧，如果想揾得最齊款咧，一定係開門之後即刻去。其實都幾搞笑，喺呢個咁現代化嘅城市裏面，突然之間有一座咁舊嘅建築物。咁其實得個好出名嘅打卡位啦，裏面個圖書館咧好靚嘅。其實好似咧唔同地方都有啲好靚嘅圖書館可以俾人打卡，即係好似首爾嗰個星空圖書館咁樣。而家就入去睇下佢咩料。
我哋窄界入咗去影咗3個字左右，但係認真裏面啲燈光太黃啦，啲相都係麻麻地啊。不過入邊就咁睇係真係幾靚嘅，可以入嚟參觀下，唔使預多時間，同埋反正免費景點完。而家喺 CBD 行緊啊！墨爾本 CBD，yes。你睇嗰啲車係免費嘅，咁所以咧極多人搭。Free tram zone。佢齋嗰個長方形。齋嗰個係。咁所以其實就算唔自駕咧，其實嚟到 Melbourne 都應該好方便。有冇買朋友，但上次去到冇碼，所以佢買唔到。呢度有商場，同埋都勁多嘢食啦。邊條街麻辣燙唔使啦，嚟到呢度唔食麻辣燙啦。法文 La Petite Crêpe。OK， 好肚餓，突然之間要食啲嘢。雞奶牛油，要問佢我都唔知。拎到啦！耶！食到嗰個 Ben and Jerry's。嚟到呢個咧就係 Fleet District Station 啦，咁亦都係個 Melbourne 嘅打卡位嚟嘅。咁除咗打卡位咧，其實個歷史都好耐啦，已經過百年嘅歷史㗎啦。大家可以望一望。咁另外咧，佢個建築咧都列入咗維多利亞遺產名錄啦。另外就係話咧，好多人講啊，約會嘅指標地點咧就係講話喺呢個鐘下面等，咁就係講緊呢一個大嘅鐘啦。走啊！黐死你啊！咁呢一張咧就係打卡嘅長凳啦，就喺呢一個車站嘅對面啫。但係其實我哋覺得呢個街口影嘅都 OK。而家準備日落啦，好靚。今日嘅打卡行程已經完畢，但係一落機個樣真係太攰，所以啲相都唔太滿意。但係It's OK， 因為其實本身個建築物真係好靚，即係就算個火車站對面咧都有間教堂，其實係好靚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就決定去揾間吧飲杯嘢先。哇！前邊好危險，你大家望下。哇！我過唔到去啊！救命！哇！救命啊！唔知係咪咁讀㗎？真係叫絲鳩，唔知佢話呢啲咁嘅雀叫絲鳩。我哋而家去緊呢間嘢叫 Jean Palace， 好似行10零分鐘就到啦。行車路不過要。到咗啦！哇 ！Let's go！我哋飲完行翻出嚟啦，因為裏面太暗咧，其實都幾眼瞓。尤其是我哋啱啱落機，其實都冇乜點瞓過啦。咁總括嚟講咧，嗰3杯嘢飲咧都幾好飲嘅，同埋咧佢嘅 gin 咧，其實個味咧3隻都係好獨特啦。同埋就係飲得出個分別咯，即係唔會話好似有啲 cocktail 其實咧飲嚟飲去都係嗰幾隻味，而佢係真係做到佢所描述嗰啲味咯。所以我覺得係幾唔錯。不過咧價錢上邊咧就冇話特別抵啦，其實同香港差唔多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行下咧，就準備去食夜晚飯啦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晚食嘅晚餐啦。
咁我哋都早咗1個月前上佢嘅官網度 book 嘅，因為其實我哋好驚咧食到伏嘢去旅行，咁所以其實好多嘢咧都會 book 定咯。咁呢一間就係其中一間我哋 book 定咗嘅晚餐啦，勁靚啦個環境。本身 book 呢間嘢都係因為個環境，覺得勁似霍格華茲嗰啲咁嘅 hall 咯。咁我哋第一日嘅晚餐咧就食好少少啦。咁呢一間嘢咧，其實上網 book 咧都易 book 到有位嘅，只不過咧因為我哋臨時加多咗個人咧，咁所以就要食8.9呢個 time slot 咯。咁個人覺得咧，其實即係旅行時間咁寶貴咧，即係如果想識嘅嘢去到咧要排隊或者點樣，其實就好嘥呢個浪費呢個時間啦。由於食唔到好多嘢咧，我哋就冇嗌到 set menu 啦，咁啊嗌咗à la carte。Cheers! Happy happy！本身就可以搭呢個 tram 咧，去到最後一個唔使 CBD 錢嘅 Free 松園嗰個站啦。但係我哋選擇都係直接行翻嚟，因為都唔差太遠，同埋呢個天氣勁舒服啊！行下都已經去到呢個公園啦。咁過咗個公園，其實就係我哋酒店。睇到個星星，而家成個第一日已經中意咗 Melbourne 呢個地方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條片咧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如果中意條片嘅話，記得 share、subscribe 同埋 lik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